其實我哋沙涌以前係叫做馬家莊，我哋都係姓馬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沙涌第一個橋墩項目，馬應彪先生、馬永燦先生，連埋先施百貨當時嘅董事最集資捐款翻嚟建設街重新活化，就而家作為一個鄉紳書房嘅項目。我叫做馬維德啦，我係馬應彪嘅曾孫，佢係四大百貨公司先施嘅始創人。我阿爺就係馬文興，我爸爸就馬元啟，我爸爸係零用錢簿，但係以前買糖就係靠佢。每一次翻嚟咧，都見到一啲以前我太爺啊，或者我阿爺啊，或者其他叔父輩留翻落嚟嘅嘢咧，都好感觸。馬在明就係阿馬應彪個爸爸啦。馬應彪即係對於國家、對於鄉下好有感情嘅人啦。佢係其中一位最先協助孫中山先生搞革命嘅人。成個事業都係為民族去做嘢。呢個係一個需要宣揚嘅嘢嚟嘅，唔係淨止話即係我哋嘅先祖輩啦，始終係一個中國人，呢樣係最緊要嘅嘢嚟。咁呢個應彪公嘅紀念像咧，就係我叔公馬樂山先生咧，好中意係做呢個手舞大師啦。我係馬亮豪啦，咁係呢個沙涌馬氏嘅第27傳。咁我阿爺咧就係馬少年，亦都係先施公司嘅董事啦。咁就其後呢個就創辦咗影城酒店。1982年捐咗1萬蚊人民幣咧，就起咗一個艇，就俾沙涌村就做一個公益嘅福利，係老人家喺度有幾張台凳啊，睇下啲書報畫刊啊。我細個跟佢翻嚟沙涌村咧，我喺個祖屋嗰度瞓。即係而家屋頂嗰度有個 Sloopy 嗰間屋，呢個澤秀街爆做咗一個馬學山嘅廣場啦。咁啊，希望嚟緊我哋依間屋連埋呢一辣嘅橋房，咁呢一個地方都可以打造一個文旅嘅項目，可以幫到沙涌村，幫到南區。就恩眾咧，就係其實就係馬永燦個老豆，就阿應彪公咧就整好咗呢邊嘅馬氏公園，跟住咧馬永燦咧就整呢邊。18年我哋嘅馬家昌就成為咗中山市非遺項目，我哋需要有一班青年人去打造好我哋自己嘅文化啦，就將呢個恩眾堂咧就交付俾我。咁由2000年到而家就係一種家國情懷。沙涌村好多文化底蘊，咁啊帶動鄉村經濟，大家都希望將條村搞好啲。我哋嘅同鄉會裏邊咧，就其實全部都係姓馬嘅。我係想搞多啲活動啦，召集翻我哋嘅同鄉會嘅會員，多啲翻嚟，即係唔係淨係話香港點樣幫中山，其實香港係需要融入大灣區嘅。我哋而家更加需要即係技術或者係個人事方面嘅點樣去溝通咯。我覺得青少年嗰個工作咧係相當緊要嘅。